基礎咁今日講呢個嘅Jagger 嘅倒酒啫。有啲人話喂，阿 Ken 點解你成日攞呢個 Jagger 都係好似插眼咁樣啊？點解一定要咁樣鉗住，之後咁樣反轉落去啊？喂，扮有型啊嘛 ？OK， 咁其實當然就唔係扮有型啦。有少少啦 ，OK。咁啊，個原因就係點解咧？點解 bartender 要咁樣揸嘅咧？因為喺酒吧嘅世界裏面咧，好多時有啲嘅酒樽啦，一係就當然另一蓋啦，另一個可能插咗啲酒嘴喺上面。咁比較一啲傳統式啲嘅 bartender， 佢哋就會扭開個蓋嘅時候咧，就一路鉗住喺手上面啦。即係嘅意思係咩咧？平時我哋擰開個樽蓋係點啊？咁咯，唔係點啊 ？OK， 咁但係 bartender 擰開嘅樽蓋咧，通常佢就會要比較快啦，同埋通常個 label 會面向俾個客人睇到啦，咁佢就會用第一節同第二節手指公同食指呢一個位置，將支酒擰埋自己身體推開打開 ，OK， 咁樣比較快速啲去擰開啦。然之後咧，除此之外就係、喺酒吧世界裏面就好少會 bartender 會擺低個蓋，即係你知好多材料啊嘛。哎呀，咁去咗邊啊 ？OK， 咁咧。鉗住個蓋嘅時候，你就會發覺，咦？我要如果攞個量杯去量酒嘅話，就係得翻呢一節同呢一節係最近嘅啦。OK， 跟住所以就變咗點解係插眼呢個動作咧，就係、是、呢個原因啦。當你倒酒落去嘅時候，你會發覺，當你咁樣揸嘅時候咧，你咁樣倒係唔係咁舒服 ？OK， 所以點解 bartender 會向外倒出去咧，會比較舒服啲 ，OK， 所以就係呢一個嘅原因啦。咁而家啊，你話喂，如果我用porter 或者呢叫 porter 啦，咁我唔係一定都係要咁樣將佢倒，然之後放落去啊？其實唔一定嘅，我心目中，因為玩呢、這個Jagger 亦都好多唔同嘅方法啦，你可以好似跟住蟹鉗咁啦，將佢鉗住，然之後倒酒，跟住將佢。在前面放下去又得，又或者你喜歡好像 keep 翻頭先咁樣樣，哦，我喜歡叉住佢條頸 ，OK， 跟住將佢倒，跟住向出倒落去又得。我會建議，如果話而家你喜歡整嘢飲嘅話，我建議兩個都比較適會好啲啦。咁啊，除此之外，其實亦都有好多唔同嘅玩法啦，Jagger 包括我自己有時都會用嘅呢一個嘅小技巧啦。將佢打開，然之後擺喺手指尾鉗住呢一個位置啦，跟住一樣將佢倒酒 ，OK， 倒酒。咁其實玩 Jagger 最緊要當然就係準啦，擺唔準咁你量嚟乜鬼啫？咁啊準之餘咧，咁啊都希望一啲技巧上面嘅嘢可以俾到一啲嚟飲嘢嘅朋友啊，或者客人啊，使多啲互動分享啦。下集同大家講下點樣玩呢個嘅手指尾夾呢個嘅 Jagger。